今個生日真係過得好特別啊！一瞓醒媽咪就畀利是我，到生日月份就有餐廳 send 優惠畀我。呢度雖然一啲都唔平啊，埋單兩個人食咗2000幾蚊，但係佢刺身真係好好味，大大啖肉。而我都喺呢日同霸王確立咗關係，仲已經見埋朋友仔添。Happy birthday to 寶寶姐姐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喂，隻狗走咗啦！仲有同事同我慶祝生日，我帶佢哋去開嘅 cafe。呢間 cafe 越整越大，非常之有文青嘅格調。另外一間餐廳，我同同事嘅生日爭幾日，所以一齊慶祝。一間餐廳嘅 menu 都好緊要㗎。而呢一度呢，佢個樓底比較高，台同台之間都唔會話太密，個湯好濃。最驚喜嘅係呢個 blessing plate。其實生日都係志在一聚啫。仲有呢班由中學識到而家嘅朋友。唔好偷笑，唔該。再做啊！佢成件事好似癲咗咁樣，大佬。